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Mail on Keyboard 啦。話說咧，早幾日我喺我一向都幾中意嘅韓國 YouTube Channel 大耳朵 TV 入邊咧，睇到一條片啊，講關於韓國 Apple Store 嘅服務態度引起一啲顧客不滿啊。而嗰件事咧，俾人放上去網討論啦，而事件嘅迴響都幾大啊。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成件事嘅發生同埋經過咧，都可以去大耳朵 TV 入邊嘅 channel 啦，睇睇佢條片啦，或者上網去了解下究竟發生咩事啦。而我今日想講嘅重點咧，就唔係嗰件事啊。而係韓國件事咧，令我諗翻起原來香港唔同 Apple Store 嘅服務啦，都俾到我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喎。今日咧仲諗住同大家講講 Butterfly Keyboard 保養嘅同時啦，都同大家討論下究竟邊間 Apple Store 咧個 staff 嘅服務啦，普遍你係覺得最正嘅。Apple 嘅嘢咧一向都係貴噶啦，點解大家都照單全收呢？除咗因為咧 Apple 嘅 product 嘅質素同埋設計之外咧，售後服務都係一個大賣點嚟嘅。之前咧 Apple 喺2016年至18年左右嘅 MacBook 咧，就用咗一隻叫做 Butterfly Keyboard 嘅鍵盤啦。好唔好用呢？我個人都覺得係習慣嚟嘅啫，我用開咧都唔覺得有啲咩問題啊。除咗打字聲比較大啦，會影響到其他人之外啦，我個人覺得手感上咧都冇乜大問題嘅。但係咧個 keyboard 出咗之後咧 ，Apple 就收到好多唔同用家嘅投訴啦，話個 keyboard 好易壞啦。所以好似 Apple 咁有形象同埋承擔嘅公司咧 ，Apple 咧就決定俾特定嘅 MacBook 咧有一個4年嘅免費鍵盤保養啦。而我一向用緊嗰部 MacBook 咧就係有呢個4年嘅鍵盤保養嘅。我部 MacBook 咧就喺 Year One 開學嗰陣買嘅，去到第2年啦，唔知我係咪成日好大力咁樣撳個 Caps Lock 啦去轉 language 噶啦，所以搞到嗰個掣咧唔係成日都 work 喎，拖下拖下，依家都差唔多4年啦，所以咧就決定去整佢。如果大家咧都好似我咁上下嘅時間買部 MacBook 咧，而個鍵盤又有啲問題咧，咁就即管喺 Apple Store 度睇睇啦，或者整一整佢啦。好啦，同大家分享嘅資訊咧就係咁多啦。咁依家就傾一傾 Apple 嘅售後服務啦。其實 Apple 嘅員工咧，一向俾我嘅感覺咧，都係以顧客為本啊。我真係好中意同啲 staff 傾偈啊。佢哋真係好似朋友咁咧，以你嘅角度去為你揀最啱你嘅方案啦。佢絕對唔會 hard sell 你嘅。呢一點咧就係令到 Apple 最令人放心入去 Apple Store 嘅其中一個原因啦。但係一切咧都好講緣分嘅。我真心遇過好多好好嘅 Apple 員工啦，而我都覺得自己好好彩啊。因為有時候忙起上嚟咧，服務質素咧都會下降嘅。其實要睇啲員工咧係咪真係以顧客為本咧，俾錢買嘢嗰陣咧就真係睇唔到嘅。當你想佢哋免費幫你換嘢或者整嘢嘅時候咧，如果佢真係好設身處地咁樣為你着想啦，好樂意同埋主動咁樣提供一個最好嘅方案俾你啦，咁我相信大家都 feel 到咧，佢真係以顧客為本嘅。所以咧今次咧大家就可以藉着呢個整 keyboard 嘅機會啦，去睇睇究竟香港嘅 Apple Store 咧邊間嘅服務係最好啦，同埋邊間嘅 staff 咧係最真誠嘅。我個人認為啦，觀塘 APM 同埋尖沙咀廣東道嗰2間 Apple Store 嘅 staff 咧，普遍都好好嘅。我都好想借今次嘅機會向幫過我嘅 Apple staff 咧講聲多謝。其實我自己都做過服務業，都知道好唔容易嘅。有時候咧都希望大家多啲體諒，無論每一個人咧喺任何崗位都好啦，其實佢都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相信大家都想喺工作嘅時候啦，得到快樂同埋尊重，從而獲得更加多嘅工作動力，而提出更加好嘅服務。作為顧客，我哋唔係就係想要呢啲服務咩？好啦，今條片咧就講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可以嘅話就俾個 like 啦，可以嘅話咧都 subscribe 埋 Mail on Keyboard 啦。如果你覺得邊間 Apple Store 咧特別正嘅咧，都歡迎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哋知噶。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